痛到係黐咗線啊！點解會咁痛嘅咧？好彩而家痛風嘅，唔係就中風啊！咁佢最後咧，痛風可唔可以斷尾咧？我個人嚟講咧係。歡迎大家嚟到私家加4個啊！今日咧就講痛風嘅，因為咧當我痛風去到8月快嘅時候咧，我先發現原來身邊好多嘅男士咧30歲已經痛風緊㗎啦。咁有好多新力軍咧都加入我哋痛風嘅家庭嘅噃。特別咧我4個仔契爺啦，突然間痛風咧，佢懷疑人生，唔知咩事嘅。知道咗之後咧，又做唔啱嘢，不斷翻發嘅。咁痛風咧喺統計顯示啊，就佔全球人口嘅1至3% 度。我今日咧想同大家講，新手遇到痛風咧，呢啲就係 hint 啫。你係成日痛風，免得好似我20幾30歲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應該痛風緊，但係咧因為 recover 得快咧。唔覺得個問題。另外，你加入痛風大家庭咧，坊間我做 research 時候咧，有4樣嘢可以叫我去醫啊，要醫呢個痛風。我覺得得1.5樣嘢係真係 work 嘅啫。咁啊，免得大家行啲冤枉路。同埋啦，你身為咧身邊枕邊人或者朋友咧，點樣幫佢咧？會幫錯佢咧？痛風可唔可以斷尾嘅咧？我唔係咩醫生啊，專業人士啊，我係從我自己做大量嘅 research， 行咗一部分冤枉路，想大家縮窄嘅範圍咧，做啱多啲嘢，同埋分享我對我自己work 嘅方法。呢個頻道咧繼續講湊小朋友啦、夫妻關係同埋個人嘅健康成長嘅分享㗎。多謝大家一路同我行呢條路啊！未訂閱記住撳訂閱啦，因為咧就快到10萬人啦！去片私家加4個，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，我哋兩公婆嘅活動、夫妻關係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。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！私家加4個。我4個仔女嘅契爺間 IT 公司嘅請 IT Help Desk Specialist 嘅，專做牙醫系統嘅，主要咧係幫牙醫診所嘅職員咧提供 technology support 同埋解決咧電腦上嘅問題。有興趣嘅你咧就去下面嘅網址 send CV 俾佢啦。唔經歷過呢一次痛風嘅話咧，都唔知啊！平時行步路一舉手一頭足咧係幾咁感恩啊！而家咧我直情感恩到啊，去到台北去點對點咧30分鐘或以內嘅我都步行啊！同大家 break down 咧痛風4部曲。blessing 啊！第一步好似咧 feel 到做完強烈運動咁咧，其實有少少酸軟嘅，好想咧即刻好似拉筋咁，唔係好為意嘅，因為咧即係有50% chance 咧，我係 miss 咗 day 1，又踏入咧 day 3去到 phase 2、phase 3先知道哇呀大鑊啦痛風啊，已經太遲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其實咧喺澳洲之前去到福建，喺福建就食海鮮飲酒，然後再之前嘅前2日咧，我就打完籃球。喺香港同一班同學打完籃球，嗰種嘅酸軟咧，直情係打完籃球嗰隻酸軟，咁應該持續1刻仔嘅就3日，1至3日 ，OK？ 咁嗰隻嘅酸軟啊，咁啱嗰次完全延遲晒我自己可以救我嘅機會啊嚇，同埋咧都好奇怪嘅，因為咧我係打完波2日後食海鮮，第3朝咧。我同事話聽你刮刮一下你行路都唔知喎，係都唔知喎，所以咧飛霜係極度輕微嘅，真係冇痛風過咧，你唔會 aware 咧嗰個位咧係有啲咩出錯，其實你照做到嘢，連壓下行都唔係好知。Phase 2咧，其實咧你會行路開始拐下，你應該係感覺到咧唔同一般嘅拗柴，因為咧分別就係你越拉咧唔會越鬆嘅嚇，其實咧係越拉越脹，仲要好似好腫咁。咁而家行路咧係有機會做唔到，係咁樣拐下少少㗎啦，已經應該要 realize 到有咩事發生㗎啦。嚟到第3個 stage 咧，可以話係正式 GG 㗎啦。對老手嚟講咧，你已經係冇得救，你唯有咧即係等呢個 flip up 完咗咁滯啊。咁但係如果新手嘅你咧，你完全迷惘啊！點解會咁痛嘅咧？點痛法咧？我痛喺呢個位嗱，我有幾個位痛過嘅嚇。最長我係痛喺腳腕啦，轉啊嘛，痛到係黐咗線啊！黐線嗰隻啊！咁啊，膝頭哥呢個窿呢個位啊，哇！跟住咧，我試過手腕嚇，左手手腕我都試過。咁多數嘅痛風咧，其實喺手指公同嗰個腳趾公。咁其實累積嘅尿酸咧，喺可能係end of 嗰個 body part 咧係比較易啲。但係我唔係咁咯嚇，我覺得最痛咧就係膝頭哥呢個位，因為點解咧？你瞓喺度瞓覺嘅時候，夜闌人靜轉身咧，都會用到膝頭哥力㗎。你要伸直同輕微攣曲咧，哇喊啊！直情你知唔知啊？好痛啊！我直情去廁所都唔想。咁點樣可以唔去廁所啊？唔飲水咯。咁啊死啦！如果出街咧，上車咧都唔得，但係咧你要好忍痛咧，一下差唔多咁耐啦，教到攣咗，然後咧攞全身手嘅力咧放鬆隻左腳，又抌落個車度，擺翻喺度。好啦，咁呢日可以上到車啦。
車咧，由頭嚟過。所以咧，我應該都會想匿埋3-4日咁樣嘅。咁第4咧，大概咧越老就越遲嘅。以前6-7日，咁而家係7-8日、8-9日。可能咧，亦都關我做強烈運動時咧，真係第10天係完全可以跳起咯。你就會對個警號咧減低咗。咦，冇事啊？咁我冇事嘅，特別新手咧，就由頭做緊同一樣嘢。你身體揮得好辛苦，令到呢一波退咗，但係去 buy time 俾你去搞掂嗰個火災，你冇搞到。咁第2次一定 come back strong 嘅。咁有大概呢4個 phases 咯。Phase 1嘅話咧，我覺得一紮嘢可以做嘅。對我嚟講啊，我 sense 到嘅話咧，第一我一定 identify 到嘅痛風唔係 sore muscle 先，咁我先清清楚楚，喂，唔應該肌肉酸軟嘅喎，你應該可能痛風喎。咁你就有少少咁嘅懷疑時候咧，我會咧飲多啲水，即刻，然後咧斷食。同埋咧，我揀就算食嗰餐咧都好清淡，冇辦法啦，你唔通想發啦？叫咧食翻啲 omega 6去平衡翻你個 omega 3。omega 6咧係用嚟防止發炎啫。如果真係要發咧，太遲啊 ，nothing you can do。我會只可以做呢幾樣嘢咯。Phase 2咁啊，開始你腫脹咗 ，once 你嗰個痛風咧一 flare up， 即係突然間腫咧，冇得救噶啦。你要等到 Phase 3 等到 Phase 4 等佢完晒。你冇嘢可以做㗎啦，你唯一咧可以舒緩你嘅痛楚啦，又或者你可以咧令佢快少少離開，就係你唔該諗定呢之後嗰3-4日咧有冇餸要買，有冇地方一定要去做咗先，因為你去唔到㗎啦。好鬼死痛㗎，金石良言啊，唔係講笑，你聽我講啊，你真係諗定自己有咩做啊，其實冇啦。咁之後咧，你就繼續都係食住 omega 3啊，繼續去到第3日、第4日咧，咁啊一路，如果佢真係拖耐咗，你都要清淡咁耐啦。唔通你大佬啊，你仲要海鮮溝酒咩？係咪？咁我哋要針對痛風嘅呢個問題咧，我哋要明白痛風點解形成先啦。咁痛風咧就係你身體累積咗好多嘅尿酸 uric acids， 咁咧其實咧就令到佢變咗一啲真係 crystal 咁嘅物體咧，拮住你個胃係真係好鬼死痛嘅。正常人嗰個尿酸嗰個程度大概係2.5至7微克每分升 ，OK？ 咁我嗰陣時發得最勁嗰陣時咧，搞到我要斷食又成咧，咁咧就係已經去到係8.45係低翻，已經 flare up 完嘅，我估係9嘅啦已經。所以咧，你一睇個報告就知個成因就係點樣尿酸過高，所以咪痛風咯。唔通無啦啦人哋咁多道門敲要敲你道門，點解先得㗎？咁既然咁咧，坊間就有幾個嘅做法咧，面對痛風人或者你係佢枕邊人咧，你都會咁樣講嘅。第一咧，唔好再食高甚至中嘌呤嘅食物，高同中夾埋包括咩咧？所有嘅貝殼類啦、蝦啦、蟹啦。基本上大部分海鮮啦，連埋三文魚、吞拿魚都有。肉咧，豬肉啊、雞肉啊、牛肉啊，冚唪唥都係高嘌呤嘅喎，識唔識啊？打邊爐咧，個雜咁嗰隻湯咧，又係高嘌呤。菜咧，唔係全部食得啊，有4種菜都係高嘌呤嘅。你死唔死？咁我睇住全個 list 都唔使食啦，因為我真係好痛啊！我咧覺得係唔 work 嘅，大部分人咧都要需要有一段嘅時間，而且唔好嘥咗每次痛風機會去 recall 翻佢，不是上個禮拜，不是今天，琴晚或者琴日咧，其實你食咗啲咩落肚，而你根本知唔應該食嘅。對我嚟講咧，就係同埋對好多男士嚟講咧，都係同一樣嘢，就係糖或者酒。就唔係海鮮，唔係牛肉。好似而家咁咧，偶然一餐啦，其實或者2個禮拜一餐，有牛有海鮮，咁我又覺得不大問題。我冇酒喺度，佢問我飲唔飲酒，我即刻唔敢啦。飲可樂無糖嘅，咁我呢個 combination 係慢慢試翻嚟嘅，我幾有信心係唔會令我有痛風。去澳洲嗰次啦，咁我拐到好辛苦，你見到我直跳過去好痛嘅。OK， 去到 custom 咧，咁有個黑人嘅 custom 都好大嚿嘅，佢同我 Sir 咪住，即係 stop 住我話，你係咪痛風咧？哇，咦係喎，你點知嘅？我點樣拐法佢都知係痛風啊！佢30年冇再翻發嘅痛風，呢30年咧佢做一樣嘢啫，冇再飲一滴酒。呢個係好多人都經歷嘅，一係就酒，頂籠我聽講係海鮮啫，但我身邊人全部都係酒嘅。有痛風嘅時候 remind 自己有邊啲邊緣食物唔好齋搞佢咯。呢個真係交俾你，因為冇醫學數據、冇統計，冇人幫到你嘅嚇。你要揾自己一個範圍，令你觸發痛風嘅最直接嘅元兇。如果唔係，你一世唔使食嘢嘅。咁所以咧，呢個係嗰半個即係diet 啫，係可以有一半去 follow。我唔覺得要完全 strictly follow 晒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人生都冇乜意義。第二咧就係消炎止痛啊。頭先講嘅 omega 6咧，我都會食嘅，因為 omega 6同3嘅失衡咧係令你更發炎啫嘛。因為佢係炎症，咁喐啊50肩啊乜都發生㗎啦。咁我會食啲超級 omega 6或者拍到1-2粒嘅嗰段時間，跟住同埋 diet 咯。第三咧就係最常見嘅 pattern 就咧，我覺得
我未甘願想行呢個位，我唔算係話我放棄自己嘅，因為好多原因咧會做，好多人咧都會做呢個動作，就係食西藥去降低，直接降低個尿酸。咁西藥咧其實係治標唔治本，大家知啦。同埋咧佢對你個肝嘅影響咧係更加大。而咧第四我想講就係對我痛風元兇咧就係個根本個肝，夠熄咗細嘅火尿酸，繼續咧縱容甚至潑行啲大嘅火。不過我去親旅行咧，我都會帶大量嘅 Omega 6，同埋咧我會帶定個 F-Fuel 止痛骨止痛嗰隻咧，我都有帶定，我而家 keep 都有嘅。嗱，咁我全部都帶 supplement 都帶3盎咁樣嘅差唔多。或者對我自己講咧，我係99.9% 肯定。點解有啲人食同一樣嘢有尿酸過高？有啲食同一樣嘢，好似老婆咁冇尿酸過高咧，遺傳啊、基因啊唔好彩啊，咁我就死唔認命，我做啲 research 啦。我諗到呢度咧，都應該大家都同意嘅，就係你個肝功能係有問題。肝咧係排毒工場，你全部糖排唔到咧，就搞到個肝嘅；你全部尿酸排唔到，搞到肝，或者肝搞唔掂咧，你全部啲嘢累積晒排唔到出嚟嘅。有個 term 咧叫做 NAFLD 啊 ，Non-Alcoholic Fatty Liver Disease。我咧應該就係嗰味啦，因為咧我唔係飲太多嘅酒嘅。咁咧喺呢個情況底下，你都仲係有脂肪肝嘅話咧，就有問題啦。因為咧有個研究顯示啊，有痛風人咧將佢分做咧有冇脂肪肝嘅話咧，有脂肪肝同冇脂肪肝比例咧係3:1嘅，咁即係高出咧差唔多3倍嘅。我移居翻加拿大之前個身體檢查咧就有輕微脂肪肝，咁到我有痛風嘅時候咧就變咗中度脂肪肝嘅啦。覺得個元兇啊99.9% 咧就食得太多精製糖同埋白飯同麵啊，冇脂肪肝啊就奇啦。好彩而家痛風嘅，唔係就中風啊，都唔怪得邊個啦。嗰個情況咧其實係你掂一掂佢，佢好似想罷工你完全。糖咧就一半去 bloodstream，一半去 attack 你嘅 liver 嘅。酒咧係100% 咧 attack 你個肝嘅，大家知啦。咁所以飲親酒再撈啲乜嘢都好啦，其實咧特別係牛啊同海鮮咧，咁梗係爆啦。個源頭就係咧我個肝啊嘛，所以咧我就做斷食啦。大家睇翻條片啦，我斷食咗之後咧，我4大危機都完全冇晒。我淨係同大家講翻個尿酸指數先啦。我頭先由8.45可能去到9咧，跌到7.1。咁7.1咧就起碼喺 normal range 嘅呢邊嘅啦，即係高位即係2.5至2.5至7啊嘛。咁醫生話俾你聽，如果落到6.8啊咁上下咧，應該都幾 guarantee 痛風唔會返嚟揾你㗎啦。如果咁樣真係事實嘅話，痛風係可以斷尾嘅喎，係同埋你嘅選擇嚟嘅喎，唔係 passive 嘅喎。其實你可以 all kinds of excuses 啊，最尾受害係你自己啫嘛。乜都唔做就咁停喺度諗，好似我細個咁咯，好似我以前有機會去搞掂痛風都唔搞。可惜我個人嚟講咧，係不能夠斷尾，或者要幻想係不能夠斷尾咧，你令到痛風，我自己咁諗啦，好似情緒病咁樣，呢隻怪獸每次敲你門嗰個嘅 frequency 隔得開啲，每次咧入到嚟啦，你都請佢出去嘅時間快啲，佢 physical 嘅時間短啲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就好成功嚇。總結嚟講啦，第一咧，你要分得出咧，你嗰段時間唔係腳酸，係真係痛風嘅 day one咧，你可以有啲 supplement 可以食，同埋咧開始進入 diet， 同埋一定斷食，沖凍水涼。做運動同埋瞓覺4樣嘢咧係令你自食，即係 cleanse 身體嘅。第二咧，盡量唔好食西藥啦，透過斷食啦，或者即係你嘅飲食咧，係令到你個肝功能咧係轉翻好啦，治翻個本，就唔係淨係治標。第三啦，如果你身邊嘅朋友枕邊人嘅話咧，可以做啲咩咧？盡量身同感受咯。我諗你帶出鼓勵啦，跟住咧先至揾個好時間咧，同佢講你嚟緊應該做乜。因為佢一 flare up 咧，你冇其他嘢做，佢一 flare up 咧。諗唔到其他嘢，佢淨係想靜啫。你仲要搞佢咧，佢真係好猛啊，好猛啊！有耐性人咧就會好痛，冇耐性人就會好猛。新手準備咧 join 我哋痛風 family 嘅你，同埋咧你嘅枕邊人朋友咧，可以識得點樣 handle 痛風啦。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加4個，下次再見大家，拜拜。如果大家都想學下基礎嘅投資知識，歡迎訂閱我哋呢個頻道，可以做富翁啊！唔識食嘢啊，係咪慘過痛風啊？痛風好似都係慘啲嘅。來又如風，離又如風，就係啦，痛風就係咁啦，來又如風，離又如風，突然間冇事啦。